係2026年嘅2月28號，我哋約定一班老友記食呢個開年飯，地點係大棠山莊燒雞餐。我而家就出去接佢哋啦。我哋食完一個豐富嘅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就一行24人就出發去呢個大棠有機生態園。咁呢個免費嘅入場券呢，就係餐廳老闆送俾我哋嘅。如果平時呢，就要80蚊嘅入場費㗎。我哋喺園中裏邊見到呢隻孔雀非常之靚啊！嗰啲色彩，啲老友記見到佢哋都好開心啊，追住佢嚟影相啊！我哋搞搞震旅行團嘅團友呢，就真係充滿正能量啊！今日我哋成個過程裏邊呢，係冇落到雨㗎。當我哋去到集合嘅時候，即刻就落大雨啦！今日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今日我哋去邊啊？大棠。食乜嘢啊？燒雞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正唔正啊？正。邊個正啊？零一。好多次啊，唔該。頭先我講到我哋集合嘅時間，準備落山之際就落雨，咁點算呢？我哋點樣落山呢？跟住呢，我哋真係好好彩啊！餐廳嘅職員呢，就幫我哋叫咗個小巴上嚟，特登接我哋啊！我哋變咗好似呢，包咗架小巴落山啊！我哋就順利咁樣落咗山，翻出去市中心啦。咁部分嘅團友呢，就自行翻屋企，另外我哋有10幾人呢，繼續啊，我哋去咗大力素食，再嚟一個晚餐啊！咁啊，玲欣呢，好鍾意食呢個壽肚包包，所以呢，我就又要唱生日歌咯。歲歲都有今朝。